歡迎大家嚟臨今日由 Audotechnica、Soundwiser 同埋 Ellie 所合辦嘅黑膠初探之夜。我係 Audotechnica 嘅代表 Patrick。相信大家可能係對黑膠都會有啲興趣，或者甚至係屋企已經有啲黑膠，但係有機會亦都未知點樣去入門啊，或者係點樣去 set up 一部唱盤嘅。咁我哋就希望經過今日嘅一系列嘅活動，就令到大家可以知道點樣去由頭 set up 一個唱盤，成功播放咁去享受黑膠呢個樂趣嘅。咁其實我哋咧今日係分咗3部分嘅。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會教學嘅部分啦。咁我哋主要咧係會砌呢個唱臂嘅部分啦。咁然之後咧第二個部分咧會有少少茶點嘅時間。跟住咧我哋再有第3部分，邀請咗你哋咧就帶個唱片過嚟啦。咁咧就到時候咧我哋就會去播放，一齊去欣賞下大家帶過嚟嘅唱片啦，去體驗一下咧究竟模擬嘅聲音究竟係咩感覺啦，同埋聽下其實其他人又中意聽啲咩歌咧。好啦，咁不如事不宜遲，我哋咧就開始今日嘅環節啦。